哇，勁足料啊！歡迎嚟到煮在一齊，我係 Tammy。如果你未訂閱我個頻道，記得幫我訂閱返，仲有幫手俾 like 同 share。今日要同大家整嘅就係我個女最中意飲嘅爵士湯。材料蜜瓜一個，呢個蜜瓜好大個嘅，沙參、玉竹、海參、花膠、響螺同埋乾瑤柱，仲有雞同瘦肉嘅，同埋雞腳。咁因為張台擺唔晒，咁我講住先。乾瑤柱浸最少4個鐘頭，記得啲水流翻低佢，唔好倒咗去就倒埋落去煲湯。預先發好咗嘅花膠、海參，呢個生晒嘅響螺片我就好中意用嘅，或者呢隻連蓋嘅響螺片咧都可以用，咁啊記得要預先浸水先。我哋用嘅沙參玉竹咧，最好咧就係用嗰啲冇硫磺去浸泡過啦，浸10分鐘之後就可以用噶啦。咁記住啲水要倒咗去。響螺咧有時咧浸完咧，你會見到有少少黑色嘅，咁我哋咧就要揾個牙刷咁樣刷乾淨佢啦。就好似呢個咁樣，佢嘅黑色都比較勁嘅，咁我哋就揾牙刷刷乾淨佢啦。咁樣就乾淨晒噶啦。凍水落雞、雞腳、瘦肉同幾片薑，加埋啲響螺落去一齊出水，再落少少米酒落去，辟走啲腥味。咁我哋可以拍一嚿薑啦，跟住就擠落去煲湯用啦一陣。海參可以切3條，蜜瓜切好咗一半之後咧就去囊啦。由於我今日呢個蜜瓜比較大嘅原因呢，所以我只會用半個嘅啫。平時呢，我通常會落1個蝦蜜瓜，咁我未用過蜜瓜，我就諗住試下用蜜瓜啦。跟住就裝佢，跟住就切肉起皮啦要。咁我示範一個俾你睇啦，通常我去皮嘅方法呢，就係咁去嘅。呢個去皮嘅方法咧就會快過平時，唔使成日要咁樣就住個蜜瓜，驚佢喐啦。花膠咧就不適宜切得太細塊啦，最好咧就係咁大塊左右。如果唔係咧，有時煲咧佢會煲溶咗，咁你就食唔到啦。咁你睇下呢個花膠都幾厚身，點解佢面係有少冰？係因為咧我之前發好之後，我擠咗喺冰箱啦。依家擠去室溫一陣咧，等緊個水煲好嘅時候咧，佢啲冰咧就應該融化得七七八八噶啦。倒咗啲水之後，沖一沖佢先再用嘅啲沙參。如果有時咧，你好似我咁樣想煲湯買唔到成隻雞，可以點呢？我哋可以用雞髀，最好咧就買啲 all natural 嘅雞髀。咁所以咧，我其實今日咧都冇瘦肉，亦都冇雞，我就照用雞髀同埋用雞腳去煲呢個爵士湯啦。煲滾咗啲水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料就放落去啦。我呢個煲咧就係10 quart 嚟嘅，所以咧就可以擠得落咁多料。沙參玉竹啦。薑、響螺、乾瑤柱、蜜瓜，好多料啊！花膠。有啲人咧就中意海參後下嘅，由於個湯咧要煲2個半鐘頭左右啦，咁我哋咧可以喺煲咗大概半個鐘頭之後先落。如果你嘅海參係急凍海參嘅話咧，可能煲1個鐘頭就已經腍晒啦。將所有材料落晒煲湯之後咧，我哋要 make sure 啲水咧係冚過啲料，我哋就攪一攪佢啦。用大火滾佢半個鐘頭之後就較中細火。半個鐘頭之後，我哋可以將海參落埋去。當晚飲完呢個湯之後咧就勁咳喎，咁我就上網問 Google 大神啦。咁農夫先生咧就話，因為呢啲蜜瓜咧太甜啦，所以令我哋喉嚨唔適應，就會有痕癢嘅感覺啦。而營養師小姐咧就話，因為佢入邊有好多酵素，而我哋嘅喉嚨一時唔適應咧都會好痕。而神奇嘅事就係我第2日再飲呢個湯嘅時候咧就已經冇再咳啦。
綜合化啦，網路上咧就會有兩派人嘅學説，究竟用哈密瓜定係用蜜瓜？喺來來回回煲咗咁多次哈密瓜同蜜瓜之後，我都係覺得蜜瓜係最好，因為蜜瓜比較清甜啦，而哈密瓜咧有時嗰種好搶嘅甜味咧係將會搶晒個湯嘅鮮味，所以大家記得試下用蜜瓜啦〜